What's up, Bobby？唉，好啊，加起你開1.5倍速啦。其實我啱啱係已經重拍咗幾次，我覺得講得唔係咁好啦，咁我就再講過。By the way，我想你嚟緊呢，就講咗個模擬交易先。嗱，你 log in 咗呢度有個賬號，跟住你撳建立新賬號，你入多啲錢落去，咁你咪有多啲錢咯。OK，嗱呢個解決咗啦嚇，你個戶口唔夠錢嘅問題，paper trading。咁跟住呢，就係我嚟緊呢，想你 trade QQQ 嘅。OK，因為你多數都會 trade NQ， 即係 NQ 就係QQQ 嘅期貨咁樣啦。OK，嗱，咁你 trade NQ 嗰陣咧，你就可以睇翻 NQ 嚟 plan 嘅。嗱，你今日咧就即係發生咗好多事咁樣啦，咁我就即將會教你啦。但我教你一樣新嘢先，嗱，你以後咧都認住。即係有好多種唔同嘅方法去判斷到同一個 trend，因為係冇底足噶嘛。咁但係咧最簡單嘅方法，你記住嗱，呢度有個倒轉嘅錘仔咁樣，你屋企搏嘢嗰啲錘仔啊。OK，嗱，呢個錘仔就係好大機會咧，佢就開始走反向噶啦。即係唔係反向？即係如果呢度上面有個咁嘅倒轉嘅錘仔，佢就會之後就會跌落嚟啦。如果你下面見到個錘仔嘅話咧，睇下有冇先。會唔會咁啱有咧？其實呢個都有少少似嗰個錘仔嘅，不過佢個位可以好啲咯，佢就會向上啦。OK，你唔係要去揾嗰個 pattern， 係啊，你千祈唔好嗱。出面嘅人咧，點解話沉迷技術分析咧，或者畫圖咧，就多數都係輸清光。你千祈唔好以為出面99.9% 嘅散戶都蝕錢啊，因為佢哋冇學嘢，其實唔係啊，好多都有學㗎。佢哋就係開始背 pattern 咯。如果你有睇過片，你應該喺我好多條片都有聽過我鬧啲人背 pattern 嘅，因為背中咧，你只不過係一個叫做 data 嘅 overfitting， 即係你係揾緊一樣你想個 market fulfill 翻嚟，係啦。但係咧 market 係要理解咗先去判斷，即係先去做一個 trade 嘅。嗱，呢度冚升，你都知都陽燭嚟㗎啦。咁但係咧嗱，第一樣就係唔好見到陽燭就覺得佢會無啦啦跌翻落去，佢唔會嘅。諗下贏下嘅人，咁對家越嚟越少㗎嘛，即係打仗都會無啦啦升一跌落嚟係唔會嘅。咁但係咧呢個係咁升咧，都冇乜 pullback 嘅情況咧，的確又係唔多正常嘅。咁佢去到幾時會反向咧？就係你見到例如呢個最 typical 嘅信號嗱，千祈唔好覺得我一日唔見到 hammer 啦，好似呢啲咁樣我都唔使走，唔係，即係見到 hammer 係 bonus。OK。嗱，喺個死升爛升嘅情況下，個 cloud 佢離個 hammer 好鬼遠。嗱，如果個 hammer 喺呢個位咧，又唔同嘅喎。OK， 即係佢離個 cloud 近啲嘛，但係呢個好明顯係好遠㗎，突咗個頭出去，有條上影線好長啦，呢個超級標準嘅一個錘仔咁樣啦，跟住佢就會好大機會做呢個 cloud 嘅 reclaim。如果佢唔夠 bullish，甚至會做 EM 也 reclaim， 甚至轉 trend。就係咁樣啦，即係反之亦然啦。如果嗰個 hammer 喺下面嘅話，佢就會向上咯。但係你記住唔好背誦，即係我同你講話呢個 pattern 咧，喺10萬種 pattern 入面，呢個 pattern 係特別有用嘅。OK， 第二個就叫 engulfing candle 啊，吞沒 candle 啦。咁睇下會唔會咁啱見到先？係啦，唔一定見到 hammer 噶。咁不過高手咧就會見到呢個，哇！呢個就係一個點講好咧？又係個 cloud 佢哋支 candle 好遠，不過呢個以後就算啦。我睇下有冇標準嘅 engulfing candle 先，係咪 hammer 歷史就會不停重演嘅咋？喂，又真係咁啱見唔到喎。不過咧嗱，類似呢個咁樣啦，你升咗好多啦，突然間嘭一聲。成支蠟燭跌落嚟，呢個咧個樣就比較好啦。哇！成支吞沒咗之前嗰支蠟燭，完全 cover 咗佢，咁啊最好啦。另一個更加好嘅樣咧，就會係可能連續升咗幾支蠟燭，跟住嘭一聲有一支吞晒幾支蠟燭，咁啊更加誇張啦。因為佢代表嘅就係突然間有一個好強嘅力量，即係你努力咗幾支 candle， 你無啦啦嘭一聲。俾人贏晒咁唔尋常噶嘛，咁即係代表對方好勁咯。咁反之亦然嘅，即係向下，例如呢啲咁樣跌咗咁多無啦啦嘭一聲一支 candle 吞沒咗之前嗰支，都係一個吞沒嘅樣嚟㗎。OK，咁啊翻返去今日嘅正題先。
咁你就一定係做得唔好噶啦。但係我終於就有得教咯，之前真係教唔到啊，大佬。即係犯錯唔緊要，你入嚟都學嘢啫，係咪？但係你都要試咗先有得教啊。嗱，第一個問題咧就係以為 PMH 冇得 break out 就認為係 down trend。呢個其實你有少少 sense 嘅，我唔知你撞彩啊定係點樣，因為人人擅長嘅嘢都唔同啊，我唔可以否決你啊嘛。但係咧，即係好明顯你係撞彩嘅，因為你好快就放棄咗啦，係啦。嗱，你記住 VSOP 咧就係喺嗰啲特別大嘅 level， 咁特別大嘅 level 咧，我個 indicator 已經標示咗出嚟㗎啦。OK，BMH、PDL、PWH、PML 咁樣，你見到期貨嗰度咧多咗一個叫做LDNH 即係 London High、London Low， 其實即係 PMH 方便你睇點解啫。嗱，記住呢啲，哇喺條線嗰度係咁攞 liquidity 係一個標準嘅 VSOP 嘅樣嚟嘅，但係你依家係 handle 唔到嘅。如果唔係，我師傅都唔會獨立再買一隻 DVD 出嚟啦。咁樣我唔係叫你依家買，咁啊以後賺到錢先買啦嚇。嗱，我想講嘅就係、是、你見到咁樣咧係啱㗎，即係上面有一個超強嘅阻力。咁所以呢個就可以 skip 啦。咁你嘅問題就係你 short 咗咧，你又唔信，係啦，你喺嗰度 short 咗啦，你又唔信佢，因為不過前設咧就係、是、嗱，見到 candle 突破 PMX 就嘗試咯。嗱，你講嘗試咧呢個字眼係 OK 嘅，係 OK 嘅，即係嘗試嘅意思就係有機會錯啊嘛。我唔知道你係咪咁樣 trading 就係咁樣嘅。咁當然你嘅準程度係即係有待改善啦。嗱。個 notes 咧講得好清楚嘅，你突破嘅意思，嗱，你當咧其實唔係當係真事嚟嘅，因為股票就唔存在任何一條線係真係一條線嚟嘅。OK， 即係你10萬大軍打仗就咁樣先啦。嗱，前面有19000幾個香港警察咁樣，佢第一個 stop 你嘅位係咪代表淨係 stop 你嗰條線？先有警察，後面就冇，佢唔會噶嘛，佢後面仲有人噶嘛，咁即係每個都係一啲個網嚟嘅，係啊，即係一個你當你同女朋友跳彈床，咁你跳彈床，你係咪低過佢原本你跳落嗰條水平線，個彈床就穿咗？唔會噶嘛，係咪？咁所以咧，你記住最低嘅要求咧，就係要有一支 candle hold 到喺上面 ，OK，hold 到喺上面，咁之後咧。先至係突破到咯，你依家係一支 candle 都 hold 唔到喺上面，咁你呢個情況咧就叫做 FOMO， 係啦 ，FOMO 意思就係 fear of missing out， 你覺得佢，哎呀我依家唔入我就真係遲咗啦咁樣，但係其實係大把時間嘅，因為咧佢突破咗之後咧，好大機會佢會 pull back 翻嚟嗰條線嘅，咁你上面有講過啦，其實應該等 pull back 嘅 ，OK， 嗱，咁去到佢真係嗱今日咧就作唔到準嘅，點解作唔到準係因為2點嗰陣出咗數據啦，即係數據日佢係唔準嘅，咁所以你要睇 calendar 咯。咁我就個 notes 有講啦，睇 calendar，即係我成日話個 notes 有講嘅意思，唔係話我哋睇咗你都唔識嘅，即係我意思係你可以嗰度重溫翻咁解啫。OK， 嗱，咁就繼續講先。OK， 繼續講先，睇下 QQQ 呢個情況係咩先。嗱，你見到點解佢跌唔到落去咧？個 group 唔係個 notes 入面咧有一支叫 gravity assist 嘅引力彈弓，即係佢因為 SPR 同 QQ 共通嘅關係咧，係啦，我 day one 有人有教嘅，但係即係冇晒 mental capital 咁學唔到，冇辦法。嗱，你 SPR 同 QQ 你要一齊睇嘅，左邊一格右邊一格，我唔知你有冇試過啦。咁你應該會見到咧，即係如果你嗰陣有望住個 PML 咧。即係話你知有你咁嘅情況嘅，有冇望住 PML 嘅話，你就會見到 even 佢呢個位之後跌低個 PML 都好啦，佢呢度突破唔到 ，QQ 突破唔到，因為佢 Mega 7係共通噶嘛，即係依家其實仲多過 Mega 7係共通嘅，咁所以就有一個情況就係、是，喂一邊穿咗，另一邊未穿，咁你要留意咯。OK， 即係你即係嗰位你都冇 trade 到啦，即係我教翻你呢個位啫。咁我翻返去先，嗱咁我哋 recap 翻先。最緊要咧就係、是、你記住，我呢幾日不停重複，我俾你嘅任務咧就只係突破咗 PMH 咧就去 long 啦，跌穿咗 PMH 就去 short 啦。嗱，啱啱講咗點解呢度就跌唔穿啦。OK， 呢個係一個問題啦。
跟住你之後就會明白點解佢穿咗都唔得咯。但係你最基本就係你做好你要做嘅嘢先，做好要做嘅嘢就係、因為一個任何嘅 set up 都有機會 fail 噶，即係只不過呢啲 set up 係好高質，佢成功率好高。嗱，如果你有一日遇到一個情況咧係點解升穿咗 PMH 佢都會可能會跌翻嚟，跌穿咗 PML 佢都可能會升翻上去咧，咁你就明白係點解啦。原來 SPY QQ 咧係要一齊睇嘅咁樣 OK， 因為咧係睇下，佢依家睇唔到條線啦，呢個 PML 咁樣你見到咧另一招最低成本嘅，啱啱就話要成支 candle 如果 hold 到喺個 level 上面係最好啦，咁可以等 pullback 啦 OK。咁另一個情況咧就係、你叫做每個 level，因為有 level to level 呢招噶嘛。如果你 level to level 嘅話咧，咁呢個位咧可以做嘅，因為仲有一招我發明嘅，有一招好簡單嘅 set up，佢係唔使成支 candle 咧 hold 喺上面嘅，嗰招叫做 lightning 啦。呢個就係啦，當支 candle 成支 form 咗啦，呢個樣係幾靚嘅，即係最好嗰條線咧就唔好咁長啦，即係嗰啲上影線、下影線嗰啲針啊，唔好咁長啊。你見到咧呢個 PWH 咧係大概喺個 50% 嘅位置啦，代表嗰個 PWH 咧係阻佢唔到嘅，即係如果佢喺上面呢度有一個 PMH 嘅 lightning 咧，咁你就知道係點解咯。即係例如好似呢個咁樣咧，你見到條線大概喺呢度啊，你依然會遇到有一個情況就係、佢可能突破咗，跟住你都係要等 pullback 噶，即係佢成支 candle hold 咗喺上面，佢都有機會咁樣跌翻落嚟啊。咁當然因為呢排比較垃圾啦，真係比較垃圾嘅最近，你係唔一定成日出現啲咁垃圾嘅情況嘅。但我都要同你講係一定會有呢個情況嘅，你嚟緊 trading 都會遇到嘅，咁所以咧個關鍵嘅位就係你冇辦法擁有全部嘅好處，係你只可以 manage 你 expectation 咯。就係、例如果你唔等 pullback 嘅話咧，佢成支箭幾支 candle 咁樣飆咗上去，跟住你唔敢入嘅情況都係有噶。咁但係咧，如果你等 pullback 嘅話咧，你除咗 miss 嗰一個情況，你係好難做之外咧，你係完全冇任何壞處嘅。佢突破咗之後，你等佢 pull back，佢重新突破你先再入，係好處非常之大嘅。OK， 咁繼續翻埋嚟先。咁但係咧，另外一個要教翻嘅嘢就係、你睇翻真係冇 set up，只係想追翻你。其實有一個問題就係、佢喺某個 moment 你覺得有 set up 啊嘛，我知道啊，呢個係你面對嘅難處啦。你覺得有 set up，咁但係其實最後冇啦。呢個就係 price action 嘅精髓啦，就係嗰啲 candle 一日未完咧，你都係代表唔到啲乜嘢噶，即係啦，代表唔到啲乜嘢噶。你真係要等嗰啲 candle hold 咗喺上面，完全 form 咗先知。一日未嗰啲 candle 未 close 咧，你都係唔知嘅。咁除非你睇 force 咯，但我估你，我唔知啊，因為未 force 咧，即係 Livermore indicator 咧，你 keep 住見到嗰啲煲係咁上咧，就會好少少咯。因為你睇 candle 係一個殘缺嘅日之呼吸嚟噶嘛，即係只不過我同你講 price action 就係咁樣用嘅。OK， 咁而你會犧牲咗嘅嘢就係、假設你真係等到支 candle close。但係哇，點知佢超級 bullish 咁樣升咗上去，但係你要等嗰支 candle close， 結果你 miss 咗個 trend， 呢個就係你要付出嘅，係咪叫機會成本啊？因為我唔係學經濟學嘅 ，OK 咁所以咧個成本就係如果你啱啱講嘅啦，你等 pullback， 佢有機會 no pullback 嘅。呢個就係你等嗰支 candle close 咧，係有機會。支 candle 未 close 之前就嘭嘭嘭咁升上去，但係你信我，等咧永遠都係最好嘅，因為一個咧係講緊你 miss 咗，但你冇蝕錢；另一個係講緊你唔等，你蝕咗錢。而呢樣嘢係阿 Sir 教過嘅，咁就唔得啦。OK， 咁所以咧嚟緊都係 focus 嗰個情況啦，突破 PMH 先至 long， 係啦，跌穿 PML 咧先至 short。咁啱啱呢個係第一步啦。
唔重複啦，突破 VMH 就 long， 跌穿 VMH 就 short。OK， 嗱，咁第二步要學嘅你記住呢個叫一刀流啦。OK， 一刀流你記住唔係淨係識嗰一招，係精通嗰一招。精通嘅意思就係包括我講原嚟咩先叫真正嘅升穿，咩先叫真正嘅跌穿。咁跟住咧就係最好咧就睇埋 SPY 同 QQQ， 因為你記住，雖然你而家用 prop firm， 即係輸錢你就唔會輸身家嘅，你就冇咗考試費嘅。但你真係做一個 trader 咧，同埋你入面個 account 有錢係可以攞到出嚟嗰陣咧，你係唔會咁輕易做一個決定嘅。你甚至會覺得舉步維艱咯，步步為營咯。因為你講你做錯一個決定，係有機會冇咗入面成萬蚊港紙嘅 profit 噶嘛，明唔明白啊？但係你依然都只可以選擇係咁樣咯，因為突破即係講真突破啊，唔係呢啲你講嘅假突破，真係突破 VMH 就 long， 跌穿 VMH 就 short 咧，係好賺錢嘅。係啊，你只要不停重複，你成功率係會勁高，你學習成本好低，我相信應該叫低啦，係嘛？如果即係你讀大學就讀書咁多年，都讀咗10幾年啦，你依家入嚟3個禮拜，你先至學出2日啫，咁樣嗱，你付出嘅成本就係呢個啦。咁我哋就逐招攻破。OK， 嗱，分開咗2樣嘢，第一就係你要 focus 你嘅 set up， 跟住就係點樣精通嘅 set up， 例如就點樣叫真係突破啦。OK， 方法就包括係有 candle hold 喺上面啦 ，lightning 啦，同埋就係突破之後等 pullback 啦。仲有 gravity assist 啦，即係 SPY 同 QQ 一齊睇啦，就係咁樣。嗱，你可以嚟緊左邊 SPY， 右邊 QQ 調轉得嘅，睇自己啫。咁你就喺 QQ 嗰度落盤，因為 QQ 咧科技股比較大咧，即係始終都係佢主導個 market 嘅，係啦。咁所以 trade NQ 會比較好咯嚟緊。咁就大概係咁樣啦。嗱，止賺止蝕咧呢個就比較複雜。係啦，因為咧你係用緊 prop firm 啊嚟緊，咁即係話其實佢你某程度係限制咗你嗰個虧損噶。你諗下攞真錢，哇！你今日已經蝕到撲街啦，係咪？如果真錢咁，但係 prop firm 你就唔會啊。你爆咗 account 你都冇咗好少錢噶嘛。你記得我講過係真係就係咁少嘅咋。咁所以咧，但係少錢咧，甚至依家 paper trading 啦，就會令到你作出咗啲好唔理智嘅決定咯。即係話，如果嗰啲係真係要你自己賠嘅話咧，你唔會嗰刻落盤嘅，你真係唔會啊！你會諗多好多嘢嘅，就係咁樣咯。我睇你呢度睇翻細節先，659.8 short 離場係嗱，你最緊要諗嘅咧就係你呢度，你點解喺呢支 candle short 咧？第一你係嘗試 short 啦，咁跟住就係你要知道，我建議你咧落盤嘅話，你暫時硬性咁樣 set 先啦嚇。當喺呢個位嘅，你呢個位咁樣啦。賣出限價咁啊，單位1000啦嚇。當住先，因為用 prop firm 咧就唔係用呢個界面嘅，我諗先唔係計錢嗰啲呢個獎勵嘅，佢改咗個版面。嗱，止賺咧我就建議你1000啦，止蝕咧就500，咁或者你可以放大啲嘅，1500同750，你落咗盤之後咧，你就唔可以喐。佢 fulfill 唔到呢個情況，即係嚟個 range 唔夠嘅話咧，你就唔好落盤，就係咁簡單啫。嗱，嚟呢個位咁樣啦，嗱，你見到嗰條線喺邊度噶啦？你見唔見到？嗱，如果呢度賣1000股，賺1500蚊你先走，蝕750你先至，即係呢度先係止賺，呢度先係止蝕。你睇下今日其實佢打唔到你噶，即係唔係睇到你呢度啊嘛？嗱，你見到咧嚟到呢度嗰陣咧。其實你蝕好少嘅咋，蝕緊幾多啊？3嚿幾水啫嘛，係啦。咁所以都係呢個一半啦，但係佢打唔到你嘛。你記住，你一係就唔好落盤，你落咗盤你就唔好喐，呢個係最好嘅方法嚟噶。呢個亦都係符合 level to level 噶啦。你 level to level 嘅意思就係
華爾街會做好多嘢咧，令到你覺得自己睇錯啦。咁其實咧，今日係會順利打到你止賺嘅。如果用你呢個方法係打唔到你止蝕嘅，咁你就要試下啦。嗱，不過咧你要付出嘅成本就係咁樣嘅。嗱，你係呢度啦，假設佢真係冇跌穿先，因為我當你程度係分唔到噶啦。咁如果呢度 short PMX short，佢 level 到 level 下一個位喺邊度啊？係呢個啊嘛，PDL PWH 呢個位當 PDL 先啦。即係其實如果嚟到呢度咧，係得1000蚊嘅啫。即係如果跟翻我啱啱 set 俾你個比例嘅話咧，咁你就會係500蚊止蝕啦，都係打你唔到嘅。即係我教你，如果你fulfill唔到呢個條件嘅話，即係一係1500就750止蝕，一係1000咧就500止蝕。咁fulfill唔到個條件嘅話咧，你就要自己小心咯。嗱，因為呢度有一個好處嘅，就係佢其實個 look left 位咧喺呢度噶。你見唔見到呢條線啊？最出咪呢支針嘅，下一個擋到佢位咪呢度嘅。你真係覺得係偶然咩？你自己望下呢個位，你對準到噶啦，所以佢咪升到嚟呢度就停咗咯。明唔明白啊？咁你咧，即係呢度有一個 level 啦，我 plot 喺度，我 turn 加 J 嗱 plot 一個細嘅 look left 咁樣啦，或者呢個位啦。嗱，咁你擺呢個位咧，佢都係打你唔到嘅兩個。咁呢個咪值得嘗試咯。OK，咁你下一個位咧，嗱呢度向下啦，嗱呢度有一個 look left 嘅，咁當然其實佢直接話俾呢個 level 啦。嗱呢度咧亦都有個 look left 嘅，咁所以點解佢嚟到度嘭一聲咁就咩咯？咁當然呢個係 PML 啦。唉，唔講咁多，總之嗱啱啱講咗嘢嘅錯處啦。咁另外就係其實你應該點樣 set 子彈止蝕啦咁樣，因為我呢個 trading 係得兩套嘅啫，一係你就咁樣 set 子彈止蝕，總之你記住落咗盤你就唔好喐。好緊要噶，你記住你嚟緊嘅任務係要賺錢，唔係保住個 account。除非你個 account 好值錢啦，即係咁你入面賺過錢咁咪值錢咯，入面都未賺過錢就唔值錢。即係如果你成日諗住我唔想爆倉咧，你係 trade 唔到。你記住你俾咗錢入嚟，你係想賺錢，唔係唔爆倉。OK，咁第二樣咧就係，因為你依家分唔到啊，即係 suppose 你做 down trend 嘅話，你應該見到一個 up trend 嘅 set up， 即係一個反向嘅 set up 啦，你先至走噶嘛。咁所以我有時係唔 set 止蝕嘅，但我會望實佢咯。咁我一路見到OK，咦 VSOP 喎，上去喎，咁我咪走咯。咁 OK 嗱，呢度又上，哇好 imbalance 喎，跟住都就快到下一個 level 啦，咁我咪走咯。咁跟住就 bang 咁啊嗱，呢啲 imbalance、rebalance 嗰啲嘢咁就再教啦嚇。總之你睇多幾次啦，教1.5倍速又好，乜都好就咁樣學噶啦，就係好簡單咋。其實如果你遵從呢個 PMH 就 long，PML 就 short 嘅話咧，即係如果你由 day one 你就聽我講跟足個 program，你唔係走咗去嘅話咧，你呢排好爽噶。你心諗，咦師傅哇，我要考試啦，諗下呢度 PML 都考完一半有突啦，你呢啲突破 PMH 哇！日日都咁樣，即係只不過你又係出現咗一個情況，就係哇！你中間完全走咗，哇！黐線啦，升幾多？你走咗去，跟住你一翻嚟又得翻啲垃圾，咁你咪開始有認知嘅偏差咯。咁你而家咪覺得自己乜都唔識咯，翻嚟同埋你係真係好多嘢都唔記得咗，就係咁樣啦。即係我嘅意思係，總之你重複呢招咧，你人生解決好多問題啊，就係咁樣啦。好，拜拜。